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嚟拆解一下點解呢隻勞力士會唔喐啦。因為呢隻錶都大大話話都起碼60-70年噶啦。呢隻錶係以前1950年之後出嘅。咁咧呢隻錶咧就採用咗一個係2159嘅上鏈機芯，就係要手動上鏈嘅，即是你每一日咧都要上少少鏈，佢先會正常運作㗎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就係拆解下點解呢隻錶會唔喐啦。呢隻錶係手動上鏈機芯嘅。呢隻錶係女裝錶，好細隻嗰啲斗領錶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將個機芯咧就脫離咗個錶啦。咁咧而家我哋咧就開始做我哋嘅維修嘅動作啦。盡量放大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香港嘅1毫子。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嚟拆解一下點解呢隻錶會唔喐啦。首先我哋就要起咗個針先啦。嗱，起咗個針啦。咁呢隻咧係屬於一隻2針嘅機芯，2針嘅錶，佢係冇秒針㗎。以前50-60年冇秒針嘅機芯㗎。以前50-60年代咧就好興咧嗰啲冇秒針嘅機芯㗎。嗱，再放大俾大家睇下，為咗確保呢隻錶嘅私隱啦，同埋呢隻錶以前舊款咧，就係將個出世紙 number 咧就刻落個錶底嗰度㗎。就嚟甩咗個油絲啦，呢個油絲呢個位置咧就要非常小心去甩嘅，因為咧個油絲咧隻錶個心臟咧就喺個油絲嗰度啦。由於呢隻錶你哋都見到啦，係好細好細嘅，所以咧就要加倍小心去維修佢啦。同埋頭先都同大家解釋過啦，呢啲咁嘅錶其實已經冇乜零件㗎啦。如果唔小心整壞咗啲零件咧，隻錶咧分分鐘要報廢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油絲啦。跟住再拆埋其他嘢啦。錶咧就要好小心走去拆啦。頭先都同大家解釋過啦，呢啲咁嘅錶分分鐘係冇零件㗎。
首先咧，跟住我哋就嚟再炒一隻叫馬仔嘅嘢啦。係。嗱，呢隻咧就係俗稱我哋叫馬仔啦。好多師傅咧都好怕整嘅，因為啲零件又細啦。咁咧整呢啲咁嘅錶咧，好嘥精神。而家咧，我哋就係逐一檢查下啲零件啦，睇下咩零件會有損壞啊，或者生鏽啊。清除嘅，清除佢啲污跡啊！嗱，你大家睇下，幾十年嘅錶，好難避免佢個機芯會乾淨㗎。嗱，而家大致上呢啲零件呢已經清洗完啦。嗱，你睇下有幾多鏽跡，同埋通常我哋做親呢都係要拆散咗佢嚟先可以做得到嘅。同埋呢隻錶幾十年嘅錶，60、70年嘅錶，點可能會冇鏽，唔會污糟啊？嗱，而家大致上呢，我哋就將啲零件洗晒、清潔晒、檢查清楚，冇問題㗎啦。好難得呢隻錶60、70年，啲零件都唔會有大致上好壞嘅損毀，都好慶幸㗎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又加返啲油落個發條度先啦，加返啲油落個發條度，
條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好大機會咧會斷㗎。有時上得鏈多，加上呢只係啲舊款嘅上鏈機芯，如果你唔加啲油落去咧，佢上得多鏈咧，佢會斷嘅。所以咧就要加翻啲油落去啦。嗱，整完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噶啦，幾十年嘅勞力士。